翻嚟拜最新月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嘢咧，就是、一個好大嘅題目嚟嘅。其實係做 N 集都講唔完嘅一個題目啊。咁就係咧，我今日想講咧就係呢個前清遺老啊。咁點解我今日想同大家即係講前清遺老咧嚇？咁、啊、發覺喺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就發覺一樣嘢同今時今日咧，即係。同大家係可能有少少相似嘅地方，咁我就攞啲少少嘅嘢咧，啊，即係前清遺老嘅呢個少少嘅嘢，就同大家咧即係分享一下、報告一下咁樣啦，嚇、啊。咁既然嗌得前清遺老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即係一定係進入民國之後，原本即係喺清朝時候已經擁有身份嘅人，即係點算嚇？啊咁嗰批人通常就大家都知嘅，一定主要即系如果分族嘅话咧，可能满族一批啦，汉族一批啦，无论点都好啦。通常都系有功名、有官身在身，即系清代成日已经系攞咗噶啦，因为清代有始终清代有200多年历史科举，系咪？咁考完又有官做，系咪先？官无论大又好小好，咁都九品芝麻官都系官，系咪？吓、啊、咁所以即系食君之禄，担焉忧？担君之忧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就进入民国之后，咁佢哋嘅人咧心态点样咧？仲有一个民国，有机会有官做，亦都有机会冇官做。有官嘅你哋都未必会做，吓、啊、呢、這个好客观嘅现实。冇咁唔做官，靠啲咩嘢维持生计咧？系啦，咁我就谂到呢啲嘢咧，即系想大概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先諗到嘅咧，就係你進入民國之後，呢啲咁嘅前清遺落心入面係點樣諗嘅咧？嚇、啊，咁譬如一個叫郭珍奇嘅遺老就諗，咁曾經喺個日記嗰度寫過咧，就係、是、如自辛亥之後啊，故國故君之思每煩不忘。原來入咗民國之後咧，即係係咯，日日都係諗住大清朝咯。吓、啊，咁对于自己身份咧，咁当然系咪好白话文咁样识写前即自己系前清遗老啊？咁啊唔会咁样写嘅吓。咁啊，譬如朱祖谋咧，喺一个叫即系有一篇序嗰度咧，咁写过咩？于是海上留人啊，海上留人啊，就形容自己朱祖即系。包括形容自己朱祖谋啦，即系等等呢啲嘅前清人身份啊，即系喺种颠沛流离、冇乜嗰个正式官话嘅一个平民嚟噶啦吓。咁、啊、又譬如阿沈真直，沈真直以前介绍查古斯文介绍过啦吓。咁喺佢喺一个叫《桃源记》嗰度咧啊，咁就提过咯噃。我都人自知流离所美于师者啊，故以无不离之三极啊，即系你呢个流离所美，即系颠沛流离啊。三极咧，所谓三极咧就系传统所谓忧愁疾病贫穷啊，呢、這个就系所谓三即系三极。正确嚟讲应该六极嘅，喺上书入边提到六极嘅咁沈真直提到就系呢、這个所谓三极。啊，即系大清朝亡咗啦，咁佢哋就颠沛流离啦吓。咁、啊、其中咧，通常流离得最多，佢哋最流离得呢前清遗老都系流离得最多的地方咧，即系比较出名流离地方咧，就系外国嘅租界，同埋咧港澳地区啊。提起你就会谂串联到一样嘢嘅。点解呢啲前清遗老反而去嘅地方全部都系外国人管治嘅，外国人揸呢把事嘅地，即系嗰个地方咧吓？咁、啊、当然有几个考虑嘅，原来佢哋有几个考虑，一政治考虑。咁因为始终你喺传统中国大陆嚟讲咧，民国中华民国呢、這个国民政府嘅政权啊，唔系唔应该民国民政府呢个字眼，因为国民政府。政府应该20年代先有噶嘛，系咪先？系啦，即系民国呢个政权啦吓，总之不然政府好，民国政权好啦吓，即系佢嘅 order， 你听唔听咧？佢叫你剪边，你剪唔剪咧？啊，咁呢啲
你要想到你要想的了喎。讲起上嚟呢，有个 case 啊，叫有一个人咧，叫做即系黄贵人嘅人啊，系黄贵人啊。咁系啊，民国就要剪边噶，你听你听，即系你听唔听？但喺民国时候咧，佢已经七十几，呢个前清遗孀七十几岁噶，系咪？即系听到话剪边就梗系惊啊！咁啊，于是咧冚家花清到鼻。即系翻翻自己山东青岛嗰度避难，而青岛咧，即系光绪时间咧，就即系德国人已经霸咗青岛噶啦。系当时青岛啤酒厂嘅德国人挂事噶啦，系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度有好典型嘅三陪嘅，只要去外国人嘅地话事嘅地方咧，咁你咪可以唔使剪边咯，系咪先吓？你想做乜就做，你想做乜就做乜啊！正如先讲沈增值嗰啲咧。去民国年间咧，去到上海嘅，啊，又系外国人嘅租界，你清朝咧就估唔到啦。或者头先讲咗啦，即系去港澳地区啦，香港英国人统治，澳门就葡国人统治，即系完全租界或者殖民地呢啲嘅佢司法自治咧，啊，民国嘅呢啲 order， 完全系去唔到呢租界地区嘅。咁所以因为咁样咧，呢啲法慈清遗老咧。你既然唔想为民国嗰度做官，又更加唔想听民国嘅 order 咧，最去租界或者去香港、澳门就最多。所以呢啲咧就系、是、最典型、最算一个比较大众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大部分前清遗老嘅嗰、那个原因啦。咁好啦，点解头先讲到佢哋就算退到去上海啊或者香港、澳门嗰啲咧，佢哋仍然可以心谂住咧？大清朝嘅咧，其实大家有冇谂过啲问题咧？点解佢哋可以去到港澳地区，我心入边总系谂，即系谂住大清朝咧？佢哋唔会对大清朝死心嘅咩？原因咧最大件就系民国时候咧，因为有个叫做即系优待清室嘅嗰个条件啊，吓系同即系当时签咗咁嘅嘢嘅。于是咧，北洋政府每一年你都系要俾钱去供养住呢、這个即系。这个大清朝的这个小朝廷啊，虽然这个小朝廷的实权范围呢就只限于紫禁城，但是呢、每年就都是要北洋政府要这样给钱去的。于是呢后来呢北洋政府是没有钱当然不是啦，是不是大家都知道。所以呢后来即是开始北洋政府都开始拖欠的了。去到后来当然即是冯玉祥的时候呢其中考虑呢都考虑到呢样嘢啦，咁所以就索性即係改条件攀你保而走啊，咁啊紫禁城等全部我要晒啊，即係就咁呢个呢就是、其中一个原因。咁另一个头先提冯玉祥嘅考虑呢，其中一个另一个原因就係、是、呢因为你个小朝廷啊喺度㗎嘛。咁我哋望返以前呢张芬可以复辟呢，咁你张芬之前仲有冇人諗住复辟呢？当然有啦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就系、是、成班个心入边系唔死嘅，吓、啊，即系成班慈清遗老心入边唔死嘅，即系想复辟呢、这个，即系大清王朝就系咁解咯，吓、啊，即系举个例，即系譬如阿郑孝胥咁，咁郑孝胥喺去到民国嗰阵时咧，就有其中一门所谓啊，有其中一 freelance 咧系乜嘢咧？就系、是、帮人提字啊。咁有个人咧就系、是、佢有个朋友叫梁鸿之咧，就即系受人所托啦。咁于是揾阿郑孝胥提字啊，俾钱啫吓、啊。提乜咩字咧？原来有间大学叫民国大学嘅吓。咁郑孝胥听到啊，即刻死路吓、啊，因为始终啊卖字系赚钱嘅，但系呢啲钱咧佢唔会赚嘅。呢、这个就系郑孝胥嘅底线啊。即系凡系写提到民国嘅嘢，佢唔会写。当然喺郑孝胥眼中，佢认为品格唔高啊，或者涉及朝代转换嘅，佢都唔写，因为就唔想，因为佢郑孝胥嘅谂法就系唔想，因为自己提字令人谂翻起呢啲嘢，当然更加唔好俾人一个错误嘅信息。
阿郑呢个就系阿即系呢个郑亚飞个前清遗佬嘅嗰个即系谂法啦吓。咁、啊、因为系啊，就系、是、因为咁有咁小朝廷咧，咁头先讲到啦，一个好庞大嘅势力，于是就北洋政府其实经常都系惊呢个即系清王朝系即系复辟啊，即系去到宋玉祥嘅时候咧，索性谂主意咧。即系搞掂你咁样吓，咁类咁类似啲题目咧就相当相当多。咁好啦，讲翻咯，即系嗰啲前清遗佬专登去租界啊，或者咩？除咗话民国嘅嗰、那个、那个法制去唔到呢啲租界或者殖民地之外咧，咁始终租界咧，即系佢哋俾我哋谂先一步嘅，俾好多人谂先一步就发觉租界系好搵，系好搵钱嘅。唔單止社會包容度大啊，好揾錢嘅，即經濟係相當之富，即係富庶嘅。咁佢哋咧本身清朝已經有官身噶嘛，係咪先？嚇、啊，佢哋有書法啊，琴棋書法又精噶嘛，係咪先？喺邊度？即係喺邊度可以揾到錢咧？啊，即係唔做官喺邊度揾到錢咧？就去啲地方賣自己嘅嘢出去咧，就揾到錢。咁原來咧講講下仲有一個理由嘅喎，係幾得意嘅。就是咧，佢哋好多時咧會提到會避世啊、隱居，但實際去避去農村啊、隱居嘅避世咧，反而就冇隱居喺石屎森林呢啲咁著名嘅例子嚟嘅，嚇、啊，即係好抵死，竟然即係可能真係石屎森林對佢嚟講真係森林啦，但係我認為咧更重要嘅就係嗰個包容同埋嗰個現實嘅需要咧，咁於是啲前清遺佬咧。通常就去殖民地啊，或者啲租界嗰度，即系去揾食，就系即系呢个嗰、那个原因啦、啊，吓、啊。咁呢种咁嘅，头先提到啦，即系佢哋日日系谂住大清朝，啊，即系甚至谂住系点样搞复辟啊等等，吓、啊，即系连写日记都话，诶、啊，即系。每日都是想住大清朝的、啊、甚至乎啊，譬如康有为咧喺上海啊，自己租界，上海租界啦吓，摆七十大寿啊，唔喺赤柱摆啊，摆寿酒啊，咁就有张相咧，特登喺佢屋企面前咧就影低影咗嘅。好多人咧，即系啲衣着诶，民国嘅衣着都开始新好新潮噶啦。咁佢自己咧就特登着翻清朝嘅礼服出嚟，顶戴花翎。啊，咁你出嚟嘅信息就好明显啦，系咪先？啊，即系宁愿整瓜你北洋政府，甚至整瓜你啊，啲孙中山革命咧，最好就大清朝属服咧，喺对佢嚟讲咧，就最好嘅结局啦。啊，好啦，咁讲翻咧，咁既然佢哋中意去大城市，咁佢哋啊，即系卖嘢啦，吓、啊，琴棋书画乜都好啦，即系卖自身嘅嘢啦，吓、啊。因为佢哋头先讲啦，佢哋本身好有钱嘅咧，吓，因为清朝以前有官身，就已经有粮出啦嘛，系咪先？咁大把呢啲咁例子噶，咁譬如阿罗振玉咁样咧，罗振玉就吓，即系有呢个所谓收购古器物嘅癖好，咁于是咧就一直以嚟屋企啊大量呢啲咁嘅所谓即系文物嘅。啊！咁辛亥革命之后咧，咁罗振玉就去日本，咁去到日本就开始订呢啲咁嘅出街卖啦。啊，咁啊靠呢个即系个字啦吓。咁、啊、另外啱之前有提即系郑亚飞卖字咧，啊有条底线嘅。咁佢卖字咧，啊，哇！佢曾经喺1916年嘅日记提到咧，佢卖字咧，系卖到2000几蚊，银两都有200两嘅。你睇到几多钱？即係收入係真係所謂北非嘅，唔單止，另外鄭孝衰咧，即係佢買翻佢屋企嗰啲孫子啊，孫子咧5尺以內一份4蚊啊，都咁樣賣下都即係好磨味，同埋咧鄭孝衰唔單止寫字有錢啊，磨墨都有錢啊，磨墨啊要磨墨加錢啊！即系如果系写嗰啲个寿评啊，寿评即系个屏风咧个寿字嗰啲啊，咁近排咧喺石硖尾有个群画展咧，有幅大幅嘅寿字，呢啲就真系要嗰啲刺绣啦，
咁如果咁又类似咁屏风咧，成只字咧，嗱都系相当之贵嘅吓。头先我讲咗啦，磨墨更加要磨墨，特登磨墨加钱啦吓，即系好明显系几识搵钱嘅，系咪先吓？咁就另外咁好，同埋咧，郑孝衰咧自己系唔单止买字有钱，佢本身啊个月都有钱出粮噶。点解咧？清朝佢有官身之后咧，佢仲有一个身份嘅，就系商务印书馆吓。咁去到入大日民国时候咧，咁佢就已经系商务印书馆嘅董事嚟嘅。咁所以每年咧有股息啦、红利咧啊咁。即系每个月嘅人工咧都系两，即系百几两百银嘅，啊，咁可想而咁加埋佢本身咧，又会喺其他嘅铁路啊、保险嗰度咧都有，即系都有投资啊，咁所以呢个郑孝衰几相当识，即系所谓搵钱啊，吓、啊。好，咁讲咗咁耐郑孝衰，其实再讲其他例子，譬如朱珍咁样，吓、啊，咁咧喺天津咧。开印刷厂啊！啊，朱太史开印刷厂，即系哇，好明显咧，原来咧读书人系识搵钱嘅啊！即系唔识搵钱啊，真系弊，即系弊家啊，弊家咧，我觉得已头先讲嘅已经系搵钱嘅天花板嚟嘅。好啦，稍微似少少嘅，譬如欧大典啊、赖济熙呢啲咧啊，赖济熙咁都知边个啦？欧系啦，索嚟到香港咧。教书咯，系咪先啊？咁咁啱，即系Hong Kong U 啊，港大，即系系啦，咁就揾赖太史，即系讲史学啦吓。咁、啊、欧大典咧就讲经学啦，系咪先啊？咁当然啦，那个人工就咁相比英国籍教授咧系低嘅吓。咁、啊、所以咧，咁啊，例如赖济熙都试过咧。佢自己开一间书塾，专收啲僆仔，每人每年学费200蚊，咁当然啦，就发觉教唔掂咧，咁啊，即系执鬼咗佢啦。咁呢个系即系赖济熙其中一个小小嘅故事啦，即系最著名的故事就先讲到港大教书啊，当然人工就未算系太高嘅啊，但系咧，经阿赖济熙介绍咧。其他譬如温叔啊，頭先講朱太史嗰啲咧，都入過去 Hong Kong U 嗰度咧，即係教書嘅。咁成咁於是咧，成班前清遺老嘅新嘅，點都叫起碼叫有個著落先啊。咁除咗教書，另外就係寫歷史啦。咁譬如陳顯咁啊，福建通志啦啊，咁一個叫有一個文人叫妙傳孫啊，咁就民國之後咧，都做咩啊？做清史館。仲偏窄，每个月有粮出，每个月呢260蚊啊，系啊，咁所以民国好多嘅地方史志咁样编咗出嚟咧，其实都系靠呢班前清嘅遗老啊。咁头先讲到嗰、那个系福建通志啦，清史馆即系清史馆啦吓。近傍啲嘅，接近我哋嘅广东源志，咁有个太史陈伯图咧啊，咁啊。自己开了个即系书局啊，咁开呢个东莞县啊，咁呢啲就系日常有粮出嘅嘢啦啊，咁嘅咁呢啲系咁当然啦，都有啲前清遗老咧系唔从事文学嘅，改从医嘅吓，咁、啊、原来咧以前嘅所谓我哋。同我哋今日唔同認識唔同啊！今日嘅認識就係醫生就等於學醫啦，係咪先？一個好獨立嘅另一科嘅專業。咁以前咧，文人學醫其實係好平常嘅。啊，我舉個例，譬如陳廷綽啊，陳廷綽係編喺個編呢個文人《白羽渣詞華》嘅一個文人啊。我碩士論文就係陳廷綽嘅啊。咁佢本身就識醫嘅。咁當時講好多文人識本身識醫係好正常嘅事。咁去到後少少晚清啦，咁有個文人叫鄭文卓啊，有一個即係清詞嘅一個即係學家啦。咁辛亥革命之後咧，佢冇嘢撈咧，佢改行醫啊。
就呢啲就係有兩餐温，即係起碼叫兩餐温飽啦。啊，咁頭先講咗係有錢啲嘅，窮啲嘅，咁甚至乎咧乜都冇時候咧，你賣埋你掟埋你個自己嘅地方出去都有嘅。咁有個前清嘅遺老叫喇童啊，咁喇童就係、是、即係喇即係。通常葉赫那拉氏啦，即係如果大家記得有個歌手叫那英咧，嚇係啊，呢啲係滿族人嚟噶啦，啊又嗰係嘅人嘅人啦。咁那童咧就好有就佢將個地方咧，即係那家花園咧，民國時間就出租啊，即係宴會招待大家啊，即係去賺呢個所謂少少收入啊、明星嗰啲。嗰、那個那家花園好出名嘅。孫中山去北京的時候咧，都三次住過嗰個那家花園嘅，啊，咁跟住其他北洋政府嘅宴會場合等等咧，啊，咁都有徵用到嗰個地方，啊，咁、那個地方徵用啊，但係唔係用呢個徵用啲詞都唔係太準確，總之大同係有租收嘅，啊，咁所以係咯，能夠將自己身上嘅嘢。贡献出嚟嘅嘢，好明显，全部满清为前清为老，即系将身上边贡献出嚟嘅嘢咧，吓、都系会掟出去咁。所以因为咁咧，就所以有嗰个收入啦。咁所以举个例咧，即系譬如溥仪大婚咧，啊，咁好，即系嗰啲前清嘅遗老咧，就会呈上啲贺礼咧，系过千份嘅，成扎就系依咁嘅前清遗老，啊。咁所以就算北洋政府唔出糧俾呢、這個即係紫禁城啊，唔俾溥儀啊，前清遺老要賺下錢，都會咁樣透過禮物啊等等嘅嘢中供上去啊。單係溥儀大婚過千份禮物，而過千份禮物入面咧，其中大部分咧嘅錢都係來自已經南下咗廣東嘅，或者去咗租界嘅呢啲前清遺老。啊、所以话咧，佢哋决定系啱嘅咧，真系唔奇。即系回想翻我头先一刻节目开头就话，同今日好似嘅，好多人就系去咗第二度，即系离开香港啦，去咗第二度，系咪先？即系未必话揾食，系其他嘅理由，但系咧，好明显结果嘅生计咧，都系比今日香港嘅环境好嘅。呢、這个即系大家都唔会避吓、啊，同样道理，即系去到呢个清朝。即系相当类，即系相当类似嘅嘢咯。咁吓，咁呢样嘢咧，呢个题目太大，我就特登抽呢度咧，就即系同大家即系分享有少少，即系类似嘅地方吓、啊。始终系啦，呢、這个前清遗老嘅题目太大啦，咁就讲唔晒啦。咁就唔知道我啱啱嘅讲到呢度少少嘅一橛嘢，即系会唔会引起大家嘅共鸣或者乜嘢？咁啊，欢迎大家可以。即係留言啊！如果有問題，我可以睇下會唔會之後答到大家都唔定嚇。好，咁下次繼續同大家就白雪新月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